首期85萬，總價284萬就可以喺深圳步行翻我哋香港啦。今期要介紹嘅樓盤就係大中華環球金融中心嘅公寓啦。咁呢個樓盤咧所在嘅位置咧，正係我哋盧口岸，大家可以望一望呢個位置，係啦。咁樓盤樓下咧有商場，商場嘅2樓直情可以步行天橋行到我哋盧口岸。咁我哋下邊可以見到噶啦，呢個天橋咧喺今年嘅9月份，即係3個月後就可以用噶啦。喺呢個位置可以直情行路翻到我哋盧口岸，翻到香港。咁啊樓下咧，除咗係我哋盧口岸咧，亦都有大家熟悉嘅咁啊深圳1號線同埋9號線都喺呢個樓盤下邊有出入口噶啦。咁啊斜對面咧就係我哋深圳嘅高鐵站，盧口岸嘅深圳高鐵站，呢度都可以坐高鐵嘅。咁我哋再往後睇少少咧，咁啊而家我哋見到以前我哋橋社客運站嘅位置咧，而家就起緊係17號線。咁樓盤嘅下邊商場負1樓係可以去通到嗰個位置嘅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先介紹下樓盤，再同大家睇示範單位。好啦，我哋接住落嚟咧嚟了解下樓盤先。咁啊，先睇位置先啊，直情就係我哋盧口岸行出嚟，大概係100-200米度啊，就喺我哋香格里拉大酒店嘅斜對面嘅啫。咁啊，樓盤喺下邊咧就已經有2個地鐵口啦。咁我哋盧口岸地鐵口嘅1、2號出口同埋人民南路嘅一個出口，咁呢個出口係佢斜對面嘅，係啦。咁啊嚟緊今年嘅9月份咧，喺呢個商場嘅2樓直情係有個空中天橋連龍位係直情行翻上去，去到我哋盧口岸嘅。咁啲樓盤咧1到6樓同埋佢負1樓咧係商場，係有10萬平方米嘅。7樓架空層係做咗空中花園。咁啊整個樓盤咧有2棟高層嘅。咁呢邊咧係佢嘅甲級寫字樓，同埋佢而家簽約咗萬豪5星級酒店，咁亦都有一部分係佢回簽嘅。咁我哋今日要介紹嘅咧就係呢一邊 W 公寓呢邊啦。咁呢一棟咧係有分樓層嘅，我哋嚟講一講。8樓到18樓咧係彈鋼層板，咁啊樓底係4米半嘅，亦都係毛坯交付嚇，中品呢個公寓同埋辦公係啦。咁啊上邊咧，我哋21樓到40樓咧係佢嘅商務公寓，係可以住人嘅。咁同樣係毛坯交樓，最細面積72方，咁啊跟住有113方同埋136方同埋140方嘅4梯10伙，現樓交付。係啦，帶埋裝修，唔帶裝修唔帶裝修，毛坯交付。咁啊，管理費係8蚊1平方。咁啊，負2樓同埋負3樓係佢停車場。咁啊，月租金大概500蚊到。好啦，接住落嚟，我哋直接上去睇佢嘅示範單位。好，我哋上咗嚟32樓呢度，咁呢邊咧係4梯10伙嘅。咁啊，最細面積係72方到75方啊。咁我哋而家睇示範單位先。咁啊，9樓咧係唔帶裝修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參照呢個裝修去裝，或者轉頭我都會俾啲建議。咁9樓就肯定係統一一個門㗎啦。我哋見到有智能門鎖。咁入到嚟咧呢個位置咧，我哋會見到個玄關位。咁啊，示範單位係做咗鞋櫃，咁啊大家可以參照下。咁入到嚟之後咧，我哋見到咧左手邊咧係做咗個開放式嘅廚房，咁喺呢個位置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佢嘅洗手間嘅位置啦。咁我哋見到咧佢做埋個滾筒都係嗰個位置，係啦。咁我哋見到乾濕分開。咁呢個廁所咧就非常之大啦，係啦。好，我哋睇翻個廳。嗱，我哋可以見到咧客廳廳出房間，再見到個窗嘅。咁我哋可以點改啊？嗱，呢個客廳照用翻係好大嘅一個客廳。咁我哋可以用點樣用咧？梳化擺喺呢個位置。咁呢邊咧就間翻個2房係間到嘅，因為交樓係毛坯，大家就間2房冇問題嘅。咁可以預留少少位置向裏邊騰，間翻個露台出嚟。好啦，咁我哋嚟睇翻呢個景觀先。咁呢個72方咧就我哋見到咧係西向嘅，咁啊望翻我哋羅湖啊福田嗰邊係啦。咁我哋嚟感受下呢個空間先。咁我哋見到咧佢示範單位咧做咗一個好大嘅廳同埋好大嘅房間。講真啊，呢個戶型佢毛坯交樓間2房係冇問題嘅。OK， 咁我哋嚟報一報價錢。咁72方咧，佢而家近期有做到特價單位，之前要320萬起，而家咧就有折扣啦。咁啊一口價284萬，可以做按揭。咁啊首期係3成85萬，月供咧係2萬蚊到。咁喺盧口岸呢邊咧，如果你間2房咧喺呢邊出租咧新樓咧，大概係9500到1萬蚊之間。咁啊月供2萬。OK， 咁我哋接住落去睇其他單位。好啦，接住落嚟我哋睇完72方啦，咁啊接住落嚟睇佢113方嘅。咁113方咧就有埋露台嘅啦，我哋見到。咁當然啦，收樓都係唔帶裝修嘅。咁我哋可以參照佢呢個設計去做翻佢同樣嘅裝修或者咁嘅佈局。咁呢個位置咧，佢就預留俾我哋做一個大嘅開放式廚房。我哋見到係有窗嘅，係啦。呢個位置，咁我哋門口嘅位置咧就啱好佢見到個玄關位咁做咗鞋櫃嘅。咁呢邊咧就做咗個客廳。咁講真啊，佢啲客廳就冇放到 sofa，佢放咗餐台。咁正確嚟講咧，應該係我哋呢邊咧就放 sofa，呢邊放電視。咁餐廳嘅位置咧可以預留喺呢度位置咧放張大少少嘅長方形嘅餐台。咁我哋望一望個露台先。咁呢一邊嘅景觀咧就可以望翻我哋盧區嘅3件套啦，係啦。咁我哋熟悉嘅國貿啊，係啦，咁啊貿業啊嗰邊嘅。好 ，OK， 我哋見到個景觀都係城市景。咁我哋見到呢個客廳同埋有個露台嘅。嗱，我哋呢個客廳廳出露台咧係直情可以放洗衣機嘅，係啦，係有來去水位嘅，係啦。咁我哋睇睇房間嘅位置。咁佢113方，講真啊，佢做出嚟係得2房嘅啫。咁啊呢邊位置咧，佢又做咗一個好大嘅公共洗手間。咁呢洗手間係有窗嘅。咁我哋望一望裏邊。
交樓係毛坯啊，大家可以參照咁樣去揀嘅。咁呢邊咧就係佢嘅細房啦，113方做咗2個房間，係啦。咁望一望個主人房，嗱呢個主人房咧就大啦。嗱2個房都係大房啊，放到大嘅雙人床冇問題嘅。咁我哋見到呢個 L 型嘅一個窗口咧，咁啊採光又非常之充足啦。呢個主人房，咁我哋可以放大啲嘅床，咁啊預留多啲位置做翻我哋嘅衣櫃。咁啊景觀同樣係望翻我哋福田路嗰邊嘅，係啦。甚至乎我哋遠少少嘅南山都望到，係啦。咁我哋呢個位置咧，佢就預留咗主人洗手間。咁示範單位咧就做咗浴缸，係啦，113方，即係差唔多1200尺。咁啊做咗2房，真係識行嚇。好，咁我哋報價錢先。咁113方咧總價大概係490萬到，咁啊月供大概35000蚊，首期咧大概係147萬嘅。咁唔帶裝修交樓啊，佢仲有啲大嘅單位去到130、150嘅，我哋去望望。再大少少咧就135方到142方啦。咁呢個係佢公寓嘅一個最大嘅戶型啦。咁而家有特價單位，咁之前總價大概650萬到嘅，而家大概590零萬，600萬唔使，係啦，就平咗50萬落嚟啦。咁我哋見到咧呢個大戶型入到嚟，同樣會見到個玄關位。點解會咁樣間咧？因為呢個位置咧佢有個洗手間，隔離有個房間。我哋望個廳先。呢個客廳咧就直情係廳出露台啦，咁可以做到大嘅客飯廳。咁呢邊咧就預留翻我哋一個做個緊廚，係可以推拉式，係啦，可以活動嘅廚房，係啦，我哋見到同樣都係用電嘅嚇。咁啲等樓除咗大面積有露台，其他冇露台嚇。咁我哋廚房咧全部都係要用電嘅。咁我哋見到咧廳出露台，咁呢個景觀咧就啱先我哋開頭見到啦，就係直情可以望到我哋盧口岸，甚至乎隔住條河就我哋香港啦。咁步行可以翻到我哋香港，坐翻我哋嘅港鐵東鐵線，係啦。咁發展商咧就預留咗個露台位，咁其實收樓咧係可以放洗衣機喺呢個位置嘅，係啦。咁我哋望一望，啱先我哋見到咧入到嚟會見到個玄關位先，點解咧？因為呢個位置咧佢有個公共洗手間同埋一個房間喺呢個位。咁我哋見到個公共洗手間，講真嚇，137方嘅公共洗手間都做到非常之靚仔、闊身嘅，係啦。咁大家可以參照呢個佈局。咁入到嚟咧就個大房啦。咁呢個咧可以做係客人房啦，或者係長者房。咁我哋見到做咗3邊6床一個非常之大嘅大房，同樣景觀咧係望翻我哋盧口岸嘅，係啦。好，我哋去望一望另外一邊。跟住我哋望到咧係個大房。講真呢個房間直情可以間到2房出嚟冇問題嘅。咁佢137方嘅示範單位咧做咗2房嘅啫。咁同樣係一個 L 位標出一個位嘅窗口採光，望翻我哋盧口岸。咁呢個房就巨型啦。如果唔間2房嘅話，係啦，淨做1房嘅情況下。呢個咧就係佢主人房嘅洗手間。我哋見到呢個洗手間我中意啦。乾濕分開之餘咧，仲有個好大嘅浴缸俾我哋用。好啦，我哋睇完3個示範單位，最細都要去到72方，即係700零尺。講真嗰個示範單位佢做咗1房係嘥嘅，直情可以間到2房出嚟，往裏邊褪少少，好似咁樣做翻個內嘅用台冇問題嘅。首期85萬啦，月供2萬蚊。如果你裝修好，自己唔住或者攞嚟放租嘅，係可以租到1萬蚊到嘅。大面積咧之後嘅面積就好跳啦，跳到去到113方到而家呢個大單位130幾方，總價都去到500萬，500萬打上。講翻位置又非常之靚嘅，因為點解咁講咧？280零萬喺我哋香港可能未必係而家一手裏邊係冇200零萬嘅。咁如果你話中意翻我哋深圳生活啊，中意去路福田去玩去食嘢嘅，咁又想近翻口岸嘅，其實呢個樓盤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。點解咧？行到我哋直情可以行到我哋盧口岸，係啦。OK，咁我哋呢個樓盤咧就今日就介紹到啲位置。咁今期咧跟我哋康華地產咧成交深圳嘅樓盤咧，我哋會贈送3年嘅管理費，亦都有收樓驗樓服務嘅。想要更多嘅資料嘅話，可以WhatsApp 俾我或者打電話俾我嘅。我哋電話係91984230，亦都可以上到我哋荃灣南豐中心6樓6100A 去諮詢嘅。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